你知唔知道我哋嘅身體其實係有兩個大腦嘅咧？兩個大腦？係啊，冇錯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人體係有兩個腦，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人腦，第二個就係我哋條腸啊。係啦。其實咧，我哋腸道咧除咗消化食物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功能噶喎，例如我哋嘅新陳代謝，仲有我哋嘅情緒啦，仲有免疫系統啦。仲要控制我哋個體重嘅。冇錯啦，因為咧我哋嘅腸道咧，其實咧我哋會幫我哋吸收營養啦，同埋分解食物噶喎。係啊，佢仲有咧係令到我哋咧，如果有啲唔舒服嘅時候，例如可能大家會有傷風感冒，唔小心有冇試過細菌落到我哋條腸度啊？有啊，例如腸胃炎啦。Yes， 就係正正都會控制緊我哋個健康問題嘅喎。又有冇試過食唔夠嘢嘅時候，心情特別差嘅咧？好煩躁啊！係啊，所以呢啲咧都係咧腸胃咧能夠影響到我哋嘅身體部分啦。所以咧我哋嘅腸道真係好需要健康噶。我哋咧日常生活裏面咧，究竟點樣養好我哋條腸都好緊要嘅喎。平時咧日常生活中所食嘅嘢，垃圾嘢多，其實都會影響緊我哋條腸。因為我哋條腸咧最主要係我哋分解食物同埋吸收營養嘅。注意飲食真係好緊要噶。係冇錯，因為咧正正係呢一樣嘢，我自己真係過來人嚟嘅。因為咧近時嘅工作環境啦，食無定時，所以影響到我自己嘅腸胃。唔係唔想食啊，係我冇時間去食啊，所以咧食少少就已經覺得飽，再食多少少咧就已經覺得揞胃，搞到咧夜晚瞓覺咧有胃氣脹、胃酸倒流，所以咧令到我個肚仔咧好脹噶啦。咁所以咧我係透過呢一度咧，反而營養改善咗我健康嘅狀態，可以咧條腸嗰個腸胃好翻啦。我而家所食嘅嘢咧，比我近時咧食嘅量係再多咗，真係足3餐嘅量㗎。冇錯啦，我自己咧都透過營養啦改善咗我腸道健康之後啦，依家咧以前大家都知啦，我叫小廢廢成日都病嘅，依家基本上咧都唔使再點睇醫生啦。冇錯，所以咧我哋條腸咧真係好緊要，我哋咧記住，千祈我哋為咗要減重唔好唔食嘢，因為咧我哋會養壞身體嘅。第二，我哋食得啱嘢，幫我哋吸收到需要嘅營養咧，我哋就會出到嘅線條噶啦。所以記住，識得揀嘢食同埋食得啱。冇錯，大家加油！加油！